好啦，啱啱睇完 Michael 老闆嘅海獅啦，呢一格咧都係翻嚟復檢嘅。咁啊，甄小姐唔小心啦，俾人揩到個頭燈啦，咁啊翻嚟換翻個頭燈膜就解決咗啦，即係個頭燈係冇事嘅。一陣俾相大家睇，咁我哋又可以睇呢一架車嘅包邊包角嘅效果，所以復檢係好緊要嘅。呢架車係好污糟，又唔係污糟，有啲污糟咯，係啦，因為翻嚟未洗過車。咁然後就已經係拍片俾大家睇咗先咯，係啦，咁我哋即刻去片，唔好講廢話。咁其實咧，我啱啱有八卦同翻車主溝通下啦，咁點解會揀我哋啦？咁其實都不外幾個原因啦。第一，佢哋都想幫架車做呢一個保護性啦，咁但係亦都對產品嘅唔熟悉啦，因為始終唔係我哋好似日日對住啊，會深入去了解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新車落地啦，或者你架車係已經揸咗一段時間啦，又想做一啲改色啊，或者做 PPF 呢啲新型啲嘅保護膜咧，咁啊可以我哋了解啦。咁其次就係咧，冇錯啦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最想要達到嘅效果，因為我成日都同啲客講點解要了解咗嗰個物料用嘅材料啦，個光澤度可以去到咁高啦，同埋嗰個膠水層嘅。咁啊，呢度好多謝甄小姐啦，因為其實佢哋係全家3架車都俾晒我哋做嘅，一架海獅啦，一架 Atto2 啦，一架 Lammy 啦，係啦，咁啊十分感恩，十分多謝嘅。